呢度嘅鋪田多到你唔信。我哋食咗220嘅鋪田。先至啫，今日帶你去食一個俾人忽略咗嘅食材，佢又好 high protein。呢間咁多人排隊嘅淘米園呢，就係香港第一間以脆肉丸做主題嘅粥底邊爐。咁當然除咗健康嘅，都仲有啲香口嘢。廢話唔多講啦，先落水，落晒啲米，煲7至8分鐘啦，好食穩咁將啲飯撈翻起。開始我哋嘅邊爐，夾都夾唔到啊！大佬，有先條姐點可以冇磅咧？10 kg 啊，大佬！哇！好爽啊！嗰啲魚肉好似食雞翼咁啊！今日嘅重頭戲啊，冇骨嘅脆丸節節糕。好多魚啊！呢度淨係魚肉啊，都已經差唔多900 gram，每一塊咧15至30秒咧已經食得啦。呢個會快。細細個食脆肉丸咧，最唔中意咧就係多骨。哇！又彈又嫩又冇骨，正。呢個脆得嚟係嫩過頭先嗰個。最後將煲過魚嘅湯加翻飯落去，落埋配菜，呢個鮮味十足嘅魚粥點會唔好食啊？冇聲嘅。好食㗎。我想講我哋頭先啱啱食咗1公斤嘅脆肉丸，我哋食咗220 gram 鋪田。J 啊，我哋食咗100幾 gram 啊！佢仲要一啲脆肉丸咧超級 lean 嘅，佢講緊100 gram 咧，只係講緊133卡嘅啫，8點咁高鋪田，真係俾人忽略咗嘅 high protein meal 啊！真係。